我哋同埋 Luna 外婆嚟食一間德國餐廳。咁其實正確嚟講呢，呢間係一間酒吧嚟嘅，專賣出名嘅德國啤酒啦。可惜嘅就係呢，我哋一行人入邊呢係冇人飲酒嘅，所以就試唔到佢啲啤酒啦。咁呢間餐廳嘅格局呢，都係類似酒吧咁啦，有一大個吧台喺中間。好彩呢，餐牌上面嘅食物選擇呢亦都好多，除咗有幾種出名嘅德國香腸呢，仲有其他主食，然後呢，當然就唔少得甜品添啦。不過呢，有一點令我有啲好奇嘅，就係我注意到呢間餐廳嘅幾個員工呢，似乎都係亞洲面孔，至少樓面係啦。咁唔知廚房又係咩人呢？我嗌咗一杯叫 Fire Engine 嘅飲品。咁我對於咧率先嚟嘅呢杯飲品咧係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我原本咧以為佢會係精緻啲嘅 mocktail，有啲水果啊咁樣，但係咧結果佢係乜都冇嘅。Luna 外婆揀嘅呢，就係一碟肉丸啦，睇落去同而家家私有7成似。咁而呢一個肉丸呢，我原本有少少擔心呢，佢好似而家家私啲肉丸咁樣㗎。咁其實食落係有少少似嘅，但係呢都好肯定食得出呢，唔係真係大膽到呢，就咁喺而家家私買一袋 frozen 肉丸翻嚟煮俾人食。咁佢個汁都有少少似，但係都食得出呢係自己煮，有少少蘑菇味咁樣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呢個肉丸呢都係好好食嘅。起碼啲肉丸呢食得出係幾新鮮嘅，配埋嗰個有少少白酒味嘅汁同埋果醬呢，咁係幾開胃嘅。Luna 爸爸揀嘅呢，就係一個德國香腸配薯條啦。切開嚟之後呢，因為個香腸染晒汁呢，所以唔係好睇到入邊啲肉係點啦。咁等我試下食先。咁呢個德國香腸呢，就真係名不虛傳啦。佢個腸本身呢，好彈牙，好好食，亦都唔會整得太鹹，掩蓋咗個肉味。至於佢個汁呢，就好似番茄汁，但係加咗少少辣嘅調味料喺呢一度，咁食落去呢，真係好開胃，完全唔會漏嘅。最後我揀嘅呢，就係一個慢煮羊髀啦，份量相當夠大，羊髀睇落去好大隻啊吓！咁呢個羊髀呢，係做得出乎意料咁好食嘅，佢炆得呢，就唔算係特別腍啦，但係佢個汁呢，甜甜地得嚟呢，又好香肉味，咁配住嚟食呢，我覺得係真係冇得頂嘅。咁我哋揀嘅3個主食呢，食物質素都相當高，有幾正宗德國菜呢，我就唔敢講啦，但係最緊要好食。而甜品呢，我哋揀咗一個蘋果酥配雪糕，同埋仲有一個黑森林蛋糕嘅。咁反而咧呢2個甜品呢，我就覺得普通少少啦。個蘋果批呢係好重肉桂味嘅，但係呢就好似冇乜其他味。而個黑森林蛋糕呢，就係好普通嘅黑森林蛋糕啦，俾啲冧酒浸到呢，有少少濕同埋少少腍，但係整體嚟講呢，食落去都唔差嘅。咁我係俾呢間德國菜幾高分嘅。咁我覺得咧呢間餐廳呢，無論係帶朋友或者係屋企人嚟食呢，都係非常適合嘅。如果當中有人飲啤酒呢，可以試埋佢啲德國啤酒呢，咁就更加好添啦。